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use， 今日同大家講下關於 perspective 透視。喺上一集就同大家分享咗關於攝影嘅後期製作，去到打印嘅部分。今日翻返去前邊啦，就係同大家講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作品做得更好。第一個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點樣去運用我哋嘅鏡頭焦段啦。有8個字送俾大家嘅，就係近要夠近，遠要夠遠。好似好易明，亦都好似唔係好知講乜咁樣。首先，乜嘢近乜嘢遠先得㗎？由頭到尾，我哋講緊人像攝影啊，我哋要有個主角，有個主體喺度嘅，對住個主體，近要夠近，遠要夠遠。我哋運用一支鏡頭，無論你係用定焦鏡還是 zoom 鏡，都有一個焦段喺度㗎，係咪？即係你用85mm，你都係定咗有一個85mm嘅焦段喺度嘅。OK， 你用20mm，你用16mm，你都有一定嘅焦段定咗喺度。我哋對住個主角你就淨係會望住佢啦，你會忽略個背景，還是你會一路不斷咁望住你周圍嘅背景，其實你就忽略你個主角。好似喺我自己平時喺室內影相好多時都係正式嘅背景紙嘅啫。咁喺呢個情況之下，其實係咪唔需要理個背景呢？其實都唔係嘅。但係先唔好去到即係講到咁深入、咁複雜先啦。我希望今日嘅分享係簡單啲嘅。一般大家出到街有一個主角喺度，大家就會去揾背景啦。呢個背景靚喎，就呢度咯。呢度有海喎，呢度有水喎，呢度有樹喎，有光影喎。OK， 因為攝影最有趣嘅就係呢一種自由啊嘛。我中意揀呢一個位，中意揀嗰個位。OK， 不論你任何原因啦，都不論你係咩光啦，今日唔講光啦，你揀咩焦段去影呢？甚至你係用手機影相，一開咗部手機，第一個佢俾你嘅焦段，你一開始會憑乜嘢去決定你同主角嘅距離呢？咦，個背景好大座建築物喎，梗係歪啲啦，咁樣我先影得晒啊嘛。咦，又想影到呢度，又想影到嗰度喎。多數都係，總會係貪心嘅，就係我眼睇到，哇，呢度靚喎，咦，呢度有啲乜嘢喎，我又想要，呢一個就係貪心。OK， 冇問題嘅，正常嘅，係人都會貪心嘅。我用 Y 鏡，呢支都唔係好 Y，呢支24啫嘛，當你用16咁 Y 啊。咁到底個主角要擺到幾近呢？要距離後邊有幾遠呢？第一個 tips 就係，如果你未諗到咁多關於透視嘅問題嘅時候用 Tele 一定幫到你嘅。多數人用85mm 以上85、100、135咁樣呢啲焦段啦，即係70、200裏邊咁樣啦，好少會犯到一啲好嚴重嘅透視嘅問題嘅。咩叫透視嘅問題呢？就係 distortion 嗰個變形啦，例如水平啦、橫同埋直啦、畫面嘅深度啦，你用 Tele lens 係冇咁容易會產生問題嘅。咁所以先講人像鏡，好似成日都要喺85以上咁樣，咁啊啱㗎，因為你後邊嘅嘢你都唔需要話係太過煩惱太多嚇，即係唔係代表你用85唔影景嘅。都有，但係相對嚟講你係容易咗好多，因為你壓縮咗後邊個深度嘅時候你有好多線條橫線直線唔多角㗎啦，就唔需要話條線拉到好長啊，亦都好清晰咁俾人睇到成個透視嘅。所以你可以嘗試多啲用 zoom 出去嘅，絕對會幫你嘅構圖靚好多，簡潔好多先。千祈唔好一下子就要太多嘅貪心，就係要攞更多。例如好似我呢一個空間咁樣，我呢個空間其實都好亂嘅。你睇我上一段影片，我有一個 wide lens 嘅擺咗喺隔離，就係因為想影到更多我前面嘅嘢啦嚇。咁亦都比較容易對焦嚇，比較容易 focus，因為冇人幫我拍噶嘛。咁多一個 wide 嘅鏡頭喺隔離咁解啦。咁你會睇到一 wide 嘅時候呢度其實係好混亂嘅，好雜亂嘅。咁我眼前邊嘅呢一支影緊我。而家係咩鏡頭呢？係50。其實50mm已經係
可以好工整。其實最簡單嘅就係佢比較接近我哋人嘅肉眼睇到嘅嘢啦。咁接近肉眼嘅乜嘢先得嘅？其實我自己就認為係接近肉眼嘅一個透視。簡單講就係一個距離感，就係我而家望到我距離呢一張台嘅呢一個位，距離後邊埲牆到底有幾遠？50mm 就還原我呢個距離，而唔係還原我隻眼話兩邊咁樣睇嗰個闊度咁樣啊，又或者純粹單一隻眼睇嘅闊度咁樣。OK， 我覺得更加重要嘅唔係個闊度啦，係個深度，就係講緊個透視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擺近啲、歪啲，想成埲牆攞埋個門口啊，攞埋我隔離嗰啲櫃啊，攞埋上高啲燈啊。OK 嘅，呢個係一個貪心嘅表現。OK， 因為係有需要啊，定係冇需要啊嘛。OK， 嗱呢一個就交翻俾大家自己啦。例如，如果你用手機，你都可以嘗試 zoom 出去，又或者佢有一個叫人像嘅 mode 都幾好嘅。佢有一個假嘅景深做出嚟噶嘛。其實某程度上佢都係 zoom 咗出去先做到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嘗試下嘅。你亦都可以企後啲去攞翻咁多嘅內容出嚟。咁當然唔係叫你又要攞天花攞到咁闊嘅地下嗰啲嘢啦。咁但係講緊要包括更多嘅背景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可以用將個人褪後，即係將你自己部相機褪後，而去攞翻更多嘅內容出嚟。咁喺個透視上邊咧，嗰個 distortion 啊係唔會咁難睇嘅。當然我知道有啲攝影師係極中意用 wide 鏡，亦都係有影到好出色嘅效果嘅。因為 wide 鏡就會有呢一種誇張嘅感覺，令到人好 focus 個主角。就係我所講嘅近就要夠近啦。如果你真係想攞呢一種感覺嘅時候，往往你就係要好好去運用呢一個 distortion。我攞住部相機咁樣影相啊，你可以用一個好 wide 嘅 wide lens 16mm 咁近企正喺我前邊呢個位去 focus 我隻手攞住呢部機。又或者攞住支槍咁樣啦，攞住支槍咁樣啦，佢會有一種好強烈嘅感覺，因為佢將你嗰支槍啦，你將你隻手咧、你手臂咧，全部拉長拉大咗，跟住再配合一個背景，其實成個感覺都好 dramatic 嘅可以。咁但係呢一樣嘢咧，就真係唔可以亂咁用啦。如果你真係有呢個想像力，你有呢個想法嘅時候，不妨去嘗試下。近少少去睇下個主角。如果你當佢係一支普通嘅標準鏡咁樣去影嘅時候咧，你往往都會出現好多怪嘅問題嘅。你冇留意個背景無端端明明唔係咁遠嘅，拉到變咗好遠啦，拉到變咗好遠啦呢幅牆。跟住地下嘅地平線啦、垂直線啦、天花線啦，全部歪晒嘅。其實你好小心影都好啦，喐少少已經係歪晒㗎啦。的確，如果真係要用 wide lens 嘅時候咧，你必須兼顧到更多嘅透視嘅問題。因為我哋用 wide lens 好少會去諗啲咩景深嘅問題㗎啦。因為其實景深係比較容易嘅，即係容易理解，亦都容易去做出嚟嘅。咁但係講緊呢個透視要攞得好咧，的確你係需要更多嘅經驗啦，同埋你嘅諗法。因為你對畫面入邊嘅線條唔理解嘅時候咧，你用呢一個咁廣角嘅焦距咧，係好難做得好嘅。因為你唔係好知道個主角應該距離你支鏡頭幾近先好睇。你用 zoom lens， 你用85、135，你好少喺呢一個透視方面嘅構圖咧出現啲大嘅問題嘅。通常就比較着重你影個主角影得靚唔靚㗎啦，係啊。OK， 咁但係咧調轉，如果真係用 wide lens 嘅時候咧，就要好小心。好似呢張相咁樣啦，如果大家有睇過我個 behind the scene 個 video 嘅時候咧，其實啦，你會睇到其實主角距離後邊呢一個叫做咩觀星台啊，唔係好遠嘅咋，都幾近嘅。但係如果你咁樣睇咧，好似個觀星台都好似距離都有一段距離咁樣喎。觀星台同埋呢個主角個比例有幾大呢？呢個唔係首要嘅思維嚟嘅，首要嘅係呢個主角要乜嘢嘅比例企喺我幅相嘅裏邊嘅邊個位。當我決定咗佢嘅比例係幾多啦，
我就諗我要行幾近幾遠先可以攞到個背景擺到佢嘅後邊，即係調翻轉，我唔係由個背景開始諗起嘅，因為個主角咧其實Selina 佢唔高大嘅，着住條婚紗，其實佢係大概得咁高嘅啫嘛。咁我當然用廣角就可以拉長咗佢先啦，首先。咁但係另外一個重點就係佢着住婚紗啦，呢個位呢條裙其實係伸延咗出嚟嘅，佢隻腳應該係到呢一度嘅啫。咁伸延咗出嚟個感覺佢長咗啦。另外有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就係呢一塊紅色嘅布。大家幻想一下，俾啲想像力，呢一張相嘅構圖裏邊冇咗呢一塊紅色嘅布，其實我覺得成張相嘅可觀性咧冇晒咯。個重點亦都冇晒，因為我用廣角就係想將呢一塊布伸延得更大，唔知道大家明唔明我意思咧？我想將個主角呢一張相入邊佔嘅比例更多，亦都更搶眼球，亦都更具呢個震撼性。即係如果佢披一塊好似超人咁細塊嘅嗰塊布喺後邊，咁同呢一塊咁大塊伸延到出嚟嘅係咪兩回事先？所以我想將呢一樣嘢誇張咗去。如果唔用呢個方法 ，OK， 你可以唔用呢一塊咁樣嘅即係大嘅紅布嘅，可以用婚紗嘅頭紗咯。頭紗你可以喺呢度飄嚟飄去，咁咪營造到呢個震撼性啦，亦都係將個主角變大啦，亦都將佢拉長啦。跟住我先知道我用咩招佢可以攞到呢一個比例，攞到之後先再睇下後邊個景，我應該距離幾遠，咁我就會知道。到底個主角應該距離個背景企幾遠，而去做到呢個效果出嚟。左右兩邊咧都好多樹嘅，可能又會產生一啲貪心嘅念頭出嚟啦。可唔可以攞埋嗰啲啊？可唔可以攞埋嗰啲啊？嗱，可以嘅。坦白講咧係自由嘅，但係某程度上你要睇可行同埋不可行咯。攝影永遠都係減法嚟嘅，我認為影人像更加係減法嚟嘅。除咗減去咗一啲構圖一啲無謂啊唔需要嘅嘢咧，喺個人物上邊啊，你要花 extra 更多嘅想法喺呢個主角上邊啊。例如佢個妝啦，佢個頭嘅角度你要配合光啦，同我哋齋影一個風景咧，我認為咧加個人落去成件事係難咗好多嘅。咁所以如果俾我嘅話，我一定要着重咗個主角，我先再諗後邊嘅嘢。咁所以容唔容許你貪心多啲嘢咧？呢一個就要睇翻你當時啦。坦白講咧，唔同季節去咧，嗰啲葉生得長啊，或者係咩情況狀況咧，每一次去到現場我先會睇得到。所以我講不定嘅，我要攞幾多嘢喺後邊，但係可以肯定攝影一定係減法嚟嘅。如果你不斷好似加法咁樣，不如加啲咩落去，加啲咩落去，加啲咩落去咧？呢件事係難好多倍嘅。到底我用16:35係咪一嚟就一定要16咧？係咪唔可以20咧？係咪唔可以21咧？或者18咁樣咧？係要嘅，因為咧你對眼係要望住個主角個 distortion 而去決定，跟住再睇埋個主角最近可以行到幾近呢個背景，而個背景本身係有幾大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同時間要去做出一啲應對、一啲配合先得嘅。但係個思維一定要擺翻喺個主角度先。咁所以咧，當你習慣咗呢一種嘅拍攝嘅模式啦，每一次你去到個現場睇一個實景嘅時候咧，其實個腦啊大概都已經知道個人係有幾高大㗎啦。到底佢有頭紗定冇頭紗？到底佢有身上係有啲乜嘢？到底佢條裙係長裙定係短裙？如果短裙仲要露埋隻腳，見到腳掌、見到腳嘅，咁啊大件事啦。呢一個咧就真係要好小心嘅構圖啦，因為條裙 distort 咗佢係冇問題嘅。咁但係露腳嘅就大鑊㗎啦。咁變咗呢一啲嘢咪就係你嘅經驗咯。你影之前你要安排一件乜嘢嘅衫俾你個主角，係咪有關你事啊？其實係㗎。如果真係被動式，個主角安排咗條裙係點樣㗎啦，着咗出嚟你先知㗎啦。OK 嘅，咁你就要諗下你應該用乜嘢嘅焦段啦，環島還是直島啦？可能遇到一啲咁嘅情況之下，不如影多啲環島相啦。係啊，個 distortion 你可以攞歪，但係你個 distortion 係冇咁容易向上下發展啊嘛，變咗左右啊嘛，係嘛？咁變咗呢一啲咧，都會導致得到我哋應該係用一個乜嘢嘅焦段同乜嘢嘅距離
去達成嘅。咁至於 Tele 咧，咁啊唔需要多講啦，因為我相信呢一樣嘢咧係真係10倍容易咗呢件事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諗大家反而要考慮更多，就係以後點樣去用好呢一個廣角鏡啦。咁如果你問我最常用嘅鏡頭係乜嘢，一定係24-70喺中間裏邊。咁16會唔會唔用咧？14會唔會唔用咧？梗係會用啦。好似呢張相咁樣啦，係一個好窄好窄嘅樓梯。呢一度咧係深水埗嚟嘅，唔知咩大廈裏邊啊，唔覺意中咗入去。咁就喺一個好窄嘅樓梯度影嘅。咁我距離嘅主角咧，直情就好似我距離佢咁近咁滯噶啦。咁當然啦，我係一個高角度去影落去嘅，所以一定要將佢條裙拉後，就係個透視嘅問題啦。即係佢就垂直咁棟篤企矮咗嘅，我就企喺呢一度高過佢嘅，咁樣影一定唔掂噶。佢個頭一定好大，係咪？下身就好短，加上佢一條咧唔係好長嘅裙嚟嘅，咁樣炒落去咧，你就為咗呢一個嘅即係呢個樓梯呢個背景啦，為咗個鐵閘嘅啫。坦白講，我呢一張相，我好想影到呢個鐵閘。咁所以你咁樣炒落去嘅話咧，真係大鑊嘅。所以一定要將佢條裙拉起，將個比例變翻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就係控制你同模特兒嘅距離啦，係因為個透視。所以咧，唔好睇小我，淨係個焦距我要 cover 到幾多嘢，因為個透視係直接係其實係講緊另外一個字叫做 distortion， 係變緊形嘅。所有嘢都無論你嘅橫線、直線、水平線，其實個透視係一個 distortion 啊，你要小心去控制呢個 distortion。加上前面個係人嚟㗎，唔係死物嚟嘅，佢喐得㗎。咁你一定要俾一個正確嘅指示佢向邊度望，受到咩光，亦都係向住邊度做佢嘅手腳嘅動作，而配合你嘅透視。OK， 係咪希望唔好講得太複雜啦嚇？咁但係咧，記得我哋每一次影相嘅時候咧，當我哋影人啦，人係主角嘅時候，永遠啊個透視都要睇咗個人先。跟住我哋先再睇埋個背景，跟住互相配合，先去達到一個位係最理想嘅。好似簡單啲嘅人像相咁樣啊，即係以人物為主噶啦，冇乜背景啊，淨係得個天嘅啫。如果你好 focus，將個 lens 啊再懟埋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個都係 wide lens 嚟嘅，大概呢一個都喺50以下噶啦。去運用個 distortion 嗰個震撼，令到呢個男仔個背脊啊更加大。咁當然啦，你要控制好個女主角到底塊面嘅 distortion，distort 咗之後係靚咗定係差咗？因為好多時 distortion 咧，我哋都會運用呢一樣嘢去令到個主角可能更加尖啦塊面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哋經常做嘅呢一樣嘢，人物咧。唔係所有任何角度都真係叫做零死角，下下都要完全去還原佢嘅。我哋好多時都會經過透視呢一樣嘢去 distort 個主角嘅成個形嘅。所以大家唔好覺得咧入 Photoshop 要 liquify 個主角咧係有啲咩大嘅問題。其實你用緊相機嘅鏡頭都喺度好似 liquify 緊佢咁滯。咁當然冇得好誇張咁樣做啦。咁但係個 distortion 咧係存在嘅。所以我所講嘅就係近要夠近，因為你唔夠近咧，你唔係好發現個 distortion。一係咧就去到好大嘅 distortion咧，大家先睇到嗰個分別。咁你去到咁誇張，你先睇到，咁就已經 over 晒啦。你應該喺少少嘅情況之下，你應該要知道，亦都係睇得出，而去迴避咗呢一啲嘢。咁所以你越將嗰個鏡頭距離你個主角越近嘅時候，你更加容易發現個 distortion 到底喺邊一度。OK， 咁所以咧近要夠近啦。咁亦都係可以用下 zoom lens， 將你個相機拉後啲、遠啲個距離，將嗰個 distortion 咧減輕，將個 compression 咧增加，令到張相越嚟越乾淨。咁希望今日呢一個簡單嘅分享咧，可以幫到大家少少關於點樣去運用呢一個透視。咁我希望咧大家日後咧有一啲唔同嘅問題咧，都歡迎留言講俾我知嘅。如果我嘅能力、我嘅經驗可以解答到大家咧，我都會同大家分享嘅。下次再分享啦。